大家好，今日講一講澳門嘅禮記冰室，佢好有歷史，相信我都嚟過，但係年代久遠，已經忘記咗。佢位於澳門舊區入邊，係一間冰室，出名嘅係雪糕三文治，又叫做雪糕磚。我行山經過塔石，意外咁樣經過佢，佢真係由出邊到入邊都引人入勝。坐喺入邊，好似去到一間博物館，諗翻起童年嘅時光，細個時食雪糕嘅日子。餐牌嘅選項都唔少，主要都係雪糕，但係亦都有飲品同埋小食。不過我冇研究餐牌，只係點咗最具代表性嘅雪糕磚。佢嘅包裝係招牌式嘅孖邊妹。雪糕磚嘅正式名稱係雪糕三文治，3隻味道嘅雪糕俾2塊威化餅夾住，設計簡單但非常可口，18蚊一嚿，價錢好合理，大家都食得好開心。